係咁網友嗱，呢個咧係講伊朗最新嗰個最高領袖講一單嘢，首先講佢喺邊先，然後就講佢嘅一單醜聞嚇，呢一個係咁咧就係呢單嘢咧令到 Donald Trump 聽完咧就大笑嘅，笑咗幾日，因為咧係好黑色幽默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唔係咁膚淺講呢啲嘢，我係想解釋背後嗰個宗教背景，伊斯蘭教同埋呢一個基督教對於同性戀嘅態度。時光帶走咗一代人嘅背影，但呢份手作嘅倔強，我哋仲係想幫香港留住。有啲味道，食一次少一次。香港製造大廚系列嘅竹升手打蝦子麵，趙貓貓為你守護住呢份堅持。冇噶啦，全香港就係得呢間做手打竹升麵嘅，係得咁多。你食落個麵身咧，佢係有種韌性喺度嘅，同你喺出邊買嗰啲壽桃啊嗰啲蝦子麵咧完全唔同嘅啊！今次係賣到超抵價，從來未試過賣到咁低噶啦。呢個商周啊，呢個係蝕本價，想推廣呢種味道俾大家嘅啫，73蚊一盒，真係要搶嘅，粗麵幼麵啊！仲有大煮湯包嚇，賣到斷嘅，儲咗好耐，精選你可以買就食一個禮拜，88蚊3包任你揀，138蚊5包，咁你翻去咧可以食一個禮拜噶啦嚇。原價咧每款58蚊嘅，呢個係半價嚟嘅，呢個係半價嚟嘅，好好飲啲湯真係。哈梅內伊穆傑塔巴第3任最高領袖，56歲，係哈梅內伊嘅第二仔。喺3月9號專家會議推舉，佢係爸爸嘅 gatekeeper， 長袍背後嘅權力嚇。好啦，嗱，嗰個 timeline 就係穆傑塔巴喺邊度呢？美以聯合空襲伊朗，老哈梅內伊當場死亡。其實呢一個係當日佢係好可能在場嘅，佢全家都在場，而且開咁重要嘅會議呢，佢應該係坐喺同爸爸一齊，唔知點解佢冇死到，應該係同時受傷嘅。佢係冚家死晒嘅，佢爸爸、佢媽媽、佢老婆、佢個妹、佢個仔，不過佢可能有更多仔。消息話穆傑塔巴左側由頭到腳受傷，佢可能行開咗炸到呢邊。專家推舉佢做第3任最高領袖。普京3月12號接咗塔巴去俄國治療，但呢個係傳出嚟嘅消息，應該係嘅。因為佢只有去莫斯科先至安全嘅啫。伊朗官方話只係受輕傷，身體狀況好好。外交渠道腳部、手部、手臂多處受傷。Donald Trump 話佢嚴重毀容，呢個就點解佢唔出得面？可能失去一條腿。我諗未必，呢個就係呢個最近伊朗官媒發布最新照片係 AI 處理過嘅舊照，唔影得相。而且普京而家外交界傳出嚟嘅消息，新聞界普京打俾呢個伊朗總統庫澤斯基安，想接穆傑塔巴嘅醫療。3月12號乘搭俄國軍機秘密飛去莫斯科，喺普京官邸接受手術。俄伊醫療團隊聯合施治，因為咧摩薩德喺伊朗滲透，留喺德克蘭風險極高，而且唔係，只要一有人舉報你啫，幾分鐘後以色列嘅飛機就嚟炸，好大鑊。呢個就係消息來源係科威特，呢個消息來源係科威特。好啦，然後佢出嗰份聲明將持續抵抗戰鬥到底，其他戰線又會開啟。敵人對此經驗甚少，佢第一份聲明，但係冇佢把聲，不但止無恙，由電視主播宣讀。呢個呢，就因為外界 query 得好犀利，逼出嚟嘅。但係僅以文字形式發布，冇本人錄音或者影片。
消息人士話係安全委員會嘅首長拉尼賈尼寫嘅。拉尼賈尼咧呢一個係哈梅內伊在生嗰時咧指定嘅繼承人嚟嘅，但係內容同拉尼賈尼過去嘅講話同埋用嗰啲字咧係高度相似。穆傑塔巴咧可能都唔知呢個聲明嘅內容。Donald Trump 話伊朗係紙老虎，我哋唔知道佢嘅領導人係邊個，好多人話佢嚴重毀容，失咗隻腳，有人話佢已經死咗。美國已經打擊咗7000個目標，100隻船，無人機攻擊減少咗95%，即係剩翻8% 嘅導彈。只要炸多個零禮拜，呢條數就去到97、98，但你要跟住咧就好容易，呢個就剩翻4-5%。好啦，白宮咧原想追蹤伊朗領導層嘅莫傑塔巴同9個伊朗重要官員，包括拉尼賈尼，懸賞每個懸賞1000萬。好啦，紐約郵報嘅獨家情報炸彈，呢單嘢好好笑，呢個係真係可疑。穆傑塔巴可能係同性戀，同邊個同性戀呢？同童年嘅導師長期嘅性關係，佢爸爸咧知道大鑊嘅，所以排除咗唔俾佢接班。如果通咗出嚟咧係大鑊嘅，指佢同個童年導師有長期不正常嘅關係。呢個係來自最受保護嘅情報之一。白宮知情人對象曾經係哈梅內伊家族嘅僱員，係佢嘅導師。Donald Trump 咧聽到情報之後大笑，笑咗幾日，連續好幾日講起佢就笑，因為最大嘅諷刺。Donald Trump 咧之前已經講穆傑塔巴係輕量級人物，唔可以接受。2008年呢個知道維基解密嘅電報，穆傑塔巴曾經去倫敦治療性功能障礙。呢個如果佢係同性戀咧，呢個可以解釋嘅，對異性冇興趣。係咪去嗰度要打啲男性荷爾蒙俾佢，然後攞精子呢？喺威靈頓醫院、Cromwell 醫院3次長期治療先至解決問題。呢個如果佢係對異性戀嘅呢，伊朗冇咁遲結婚嘅，所以好可疑，30歲先結婚，係咪好得意啊？佢30歲先結婚，好遲先生仔。最好笑係乜嘢呢？伊朗係歷史上最嚴格嘅反同性戀嘅，同性性行為可以判處死刑，係以起重機吊死同性戀嘅示威者嘅，用起重機吊起佢。前總統哈迪穆迪內賈德，伊朗冇同性戀者。呢個旁觀者創造新詞，加亞托拉同性戀阿克杜拉，基亞托拉阿托拉咧就係師傅大師啊嘛，基亞托拉呢個好笑。佢話咧要伊朗解除對同性戀呢種罪行，最好嘅方法就係揾一個同性戀嘅人做佢哋最高領袖。以起重機處死同性戀者嘅神權國家，最高領袖疑似係同性戀。好啦，呢個我係想趁呢個機會同大家講講呢個問題啊。呢個同性戀宗教經典係點樣睇同性戀呢？我哋要睇下《古蘭經》、聖訓同埋聖經。《古蘭經》係穆罕默德記載落嚟嘅嘢，聖訓係穆罕默德講嘅嘢，同埋頭嗰4個卡利法講嘅嘢，同埋聖經係點講嘅，舊約新約。古蘭經魯特的故事，你哋怎麼做那種醜事呢？你們一定要捨婦女，而以男人滿足性慾，你們確是過分的民眾。古蘭經第7章魯特的故事，傳統嘅解釋咧就話咧呢個咧係明確禁止同性行為嘅。阿拉伯語將男性嘅性交行為稱為魯特族人嘅行為，就係咁解。
當代學者重新解釋，經文譴責嘅係強暴同埋掠奪，唔係兩情相悅嘅同性關係。古蘭經冇明確嘅刑罰，話要點樣處罰呢啲人嘅。但呢句就係古蘭經。先知性訓，但呢個更加明顯喎。當一個男人跨喺另一個男人身上嘅時候呢，真主嘅寶座都會震動，嬲到。男人唔可以進入第二個男人嘅身體，呢個係性訓。如果睇見第二啲人做魯特族人做嘅事，殺咗嗰個主動嘅同埋被動嘅，講明係要殺死嘅。歷史上咧，但歷史上咧，佢係咁講啫，冇記錄到先知穆罕默德因為同性行為處罰任何人嘅。第三任哈里發嗰陣時咧，先開始宣布處刑，長期係冇處刑。好啦，聖經點講咧？嗱，聖經最多呢啲戒律嘅咧就係利末紀啊，佢係明確寫住不可與男人苟合，像與女人一樣，這本是可憎惡的。利末記20章13節，人若與男人苟合，像與女人一樣，總要把他們治死，罪要歸到他們身上。利末記20章禁止嘅行為仲包括咗咩嘢？通姦、亂倫、受交，呢個係同性行為，就擺落去通姦、亂倫、受交一樣嘅。所以多馬城嘅故事啊，就話多馬城人咧就犯晒呢啲罪行，係傳統解讀對性行為嘅懲罰。嗱，我係睇過好嘅 argument 嘅，佢話利末記你哋要遵從啊。利末記呢啲戒律咧就包括咗唔可以剃鬚，唔可以剃頭髮，唔可以剪頭髮。點解你係剃鬚？好啦，呢個係咪自己舊約咧？唔係，新約都係咁嘅。保羅書信、哥林多前書，作戀童的、親男色的，都不能承受神的國，唔進入天堂啊！將同性行為同偷竊貪婪並列。羅馬人書，男和男行可羞恥的事，視為違反本性嘅生活方式，係外邦人遠離真理嘅後果。提摩太前書兩再次提及親男色的罪與背叛末世之罪，背叛末世之罪好嚴重。兩大宗教共通邏輯，經典明確禁止同性行為，唔係 boys love， 係唔可以有性行為。嗱，我解釋俾大家聽，其實背後真正嘅邏輯係乜嘢呢？呢個宗教最緊要咧就多人信。如果你哋好多同性行為咧，就會生少啲仔噶嘛。其實背後咧係有理由嘅，即係咧新加坡想人哋生好多仔咧，佢曾經有一條法例，呢個係我講咗30年啦，從來未試過咁荒謬嘅，係唔可以進行口交嘅，因為你口交又係冇仔生。佢話如果你口交完之後，你有真正嘅性交，而嗰啲精子進入女性嘅體內咧，咁就唔犯法。即係你愛嚟玩下咧就唔犯法，但係你走入人哋嘅口入邊咧，咁呢個就犯法。咁我就唔知。咁如果忍唔住犯咗罪咁啊點咧？我忍唔住入咗人哋嘅口入邊咁啊點？歷史嘅真相係經典係咁寫，但事實上唔係。穆斯林世界比西方更加包容同性戀，呢個係完全歪曲你哋嘅想像嘅。Ottoman Empire 男情愛嘅詩歌傳統係寫詩嘅。我到澡堂去除舊，與我所愛之人相會。他對我說：你要加一點冷水嗎？我回答要，但從你鮮嫩的口。嗱，我要講下清朝有個詩人啊。有個文人啊，講佢嫁佢嗰個書童啊結婚啊，哇！寫到纏綿悱惻，點樣愛佢啊？你將來要點啊？咁波斯文、阿拉伯文、土耳其文嘅詩歌中，都歌頌對無數少年嘅愛慕。呢個係繼承咗希臘啊，希臘就係好多中意呢個戀童癖嘅。16世紀敘利亞教士讓兒子蒙面出
蒙面紗出門，以免啲男人睇到興起上嚟。大馬士革斯人終身不娶，以防止女性妨礙佢擁有男性愛人。伊斯蘭法要處罰係點呢？通姦罪包括男性性行為嘅審判門檻係設計得好高嘅，因為呢一被證實咗好大鑊，除非當事人公開承認4次，佢要一年承認4次，佢有做呢樣嘢。點解一年承認4次呢？你可以打佢，打到佢承認，咁就當一次啊。但只要一有機會佢話唔係，咁成件事就推翻。或者俾4個人親眼睇到，如果唔係咧，唔能夠定罪。根本呢個門檻高度咧，係冇人被定罪嘅。現實世界，我哋揾翻啲文獻 ，Ottoman Empire 第3大城阿勒頗 （Aleppo） 359年啊，伊斯蘭法庭啊，冇任何一個同性性行為嘅判決，一個都冇，冇罰過人。反而咧，西歐咧係殘酷嘅審判。1676年荷蘭3個人判肛交罪，1人處死。1682年 Amsterdam 4個人因為肛交罪被處決。1686年17世紀 Amsterdam 8個人被捕，2個人被浸死。1730年至1881年荷蘭全境800至1000人受肛交審判。今日好多人想像喺穆斯林國家同性戀會被判死刑，呢句説話咧擺喺17、8世紀嘅西歐咧更加貼切。好啦，圖靈啦，嗱，我一講呢啲話幫啲人爭取權益，我永遠講2個人，一個就係圖靈，因為佢係我嘅偶像；一個就係王爾德，電腦科學之父，二戰嗰時破譯密碼嘅英雄，打贏第2次世界大戰。1952年因為同性性行為被英國法院定罪嚇，佢喺酒吧度嬲啲男人，被判化學閹割，令到佢好慘好困擾，終於食含氰化物嘅蘋果色身亡，年齡41歲，人類文明受到極大嘅損害。呢個人天才絕頂。2013年英女王赦免，2017年圖靈法案為歷史定罪者平反。英國由死刑到合法化，1533年亨利8世宣布肛交罪可以判死刑。1861年，哇！呢個已經係328年後先至廢除死刑。呢個就係我講噶啦。Oscar Wilde， 我極中意佢寫嘅嘢，聰明絕頂，被判2年，入獄2年。圖靈被定罪化學閹割，到咗1967年，英格蘭及威爾斯先至除罪化。喺同一時期，Ottoman Empire 雖然法律上禁止男性性行為，但係普遍容忍嘅，法庭冇判決。到20世紀中葉，西方除罪化，而伊斯蘭世界咧就走翻轉頭喎。伊斯蘭世界點解變得保守呢？ Ottoman 衰落之後呢，係西方殖民者引入雞姦法、賣淫法，係維多利亞時代嘅法律呢，影響翻佢哋嗰套嚴肅嘅道德法律。反西方浪潮，西方政經壓迫，西方文化深入，伊斯蘭團體呢，回顧自己，睇翻啲經典，多元性慾嘅傳統被遺忘，覺得咧唔係喎，回復原教旨主義。1979年革命，伊朗革命之後咧，霍梅尼抨擊同性戀係西方人嘅西方墮落，幾年內處決咗70個同性戀者。其實係性觀光嘅反彈啊！歐洲男性去中東買春，引發穆斯林世界嘅強烈反彈，就加強咗對同性行為嘅迫害。西方人去縱慾，於是引起佢哋嘅民族自尊而反彈。其實呢啲咁樣嘅對同性啊，對呢啲嘢嘅道德觀念呢，係來自西歐嘅維多利亞時代嘅恐同觀念，變咗伊斯蘭嘅傳統價值，變翻伊斯蘭嘅傳統價值。伊朗革命之後咧，系統性迫害同性戀啊，4000人被處決，哇，犀利啦呢個，因為同性戀被處決，大刀斬頭，用石頭掟死，烈火燒死，用高處拋下，
掟死，用吊雞車吊起嚟死。目前可以判死刑嘅伊斯蘭國家仲有伊朗、沙地阿拉伯。沙地阿拉伯阿努比牌係最傳統、最反動嘅。也門啊，呢啲傳統嘅部落，阿富汗傳統嘅部落社會。目前多數穆斯林國家嘅實際法律差別好大。土耳其、約旦係合法嘅，巴林、埃及超過50年合法，黎巴嫩都合法嘅。我哋睇下阿富汗係推牆砸死你。1998年5月，至少5個人喺伊斯蘭法庭承認同性行為之後呢，塔利班以傳統方式處決，推個牆，然後砸死佢哋，砸咗30分鐘之後，發現呢3條友未死喎，送醫院之後呢，有2個人第日斷氣，幾千人在場旁觀，而結果幾個禮拜後，再用同樣方法處決6-7個人。嗱，我哋睇下法國穆斯林35% 係接受同性戀嘅，呢個就係呢個咧就係Mega 都係反對呢啲嘢喎。德國穆斯林19%，英國係0。英國一般人口咧58% 接受同性戀。英國500個受訪穆斯林冇一個人認為同性戀係道德上可以接受嘅，呢個就係穆斯林國家唔係一切嘅，長期合法。土耳其、約旦50年以上合法，巴林、埃及近年開放嘅黎巴嫩，要坐監嘅阿曼坐3年，阿聯酋14年，馬來西亞20年。呢個而家嗰個安華咪2次因為呢個雞姦罪而坐監咯。呢個而家嘅首相，最高可處死刑呢4笪地方。巴勒斯坦加沙女同志合法，男同志10年，呢個就係基督教世界由定罪到分裂，聖經明確禁止同性性行為，神聖嘅婚姻係一男一女嘅，目的其實要生好多仔。而家咧仲係呢個立場嘅，仲係呢個立場嘅多數教會嚇。進步嘅立場解釋聖經咧寫喺2000幾年前，要學佢嘅精神而唔係字面意義。經文禁止嘅係放縱、亂搞，而唔係相愛。2015年，美國最高法院裁定同性婚姻係合法嘅。嗰個基督徒接受喺信仰中係罪，喺社會可以受保障嘅，即係拜藝偶像喺基督教係罪，喺法律上咧係自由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呢個美國好多基督徒信嘅嘢，但係即係嗰啲原教旨主義唔係咁諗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呢個清貨特價商周啊，10蚊有啲咩先？10蚊啫，將啲價錢限做10蚊、30蚊、66蚊、33蚊、66蚊、88蚊。有洗手液啦，10蚊。呢個潤手霜啦，和秋拌麵啦，一口酥啦，嗱呢啲小籠包啦、墨魚仔啦，全部10蚊。呢啲因為盤點清貨係清晒佢。豐台味薩琪瑪10蚊，鹹蛋黃酥餅、肉乾喎，呢個花生薄燒、蝴蝶酥呢啲全部清晒佢。不過呢啲唔係好多嘅，你快啲嚟買，呢個係10蚊。韓國豬腱400克10蚊一磅。後腿肉400克10蚊，免治豬肉400克10蚊，即煮雞胸10蚊，即食雞胸10蚊，熟豬肚10蚊，豬柳漢堡嗱33蚊有啲咩咧？豬柳2條800克喎33蚊，即係平到。九州白豚豬肉片400克33蚊，呢個韓國豬腩啦300克400克都係33蚊。西班牙鹹豬手800克喎，將2磅喎，33蚊。珍寶虎蝦仁200克，智利三文魚把1磅33蚊。呢啲咧係不計成本嘅，含蓋忌廉芝士彩虹方塊。仲有呢個筷子肉乾豬肉條，呢個海邊走走魚骨頭酥啊，呢個係牛雜餅啊，牛雜餅。牛肉乾呢一個係豬肉紙，豐台味
呢一個黃金香蕉酥、豬肉子、牛肉乾，全部賣33蚊。麻辣豆腐、麻辣鴨血，呢一個 wasabi 牙膏，呢個潔面凝膠，呢個護唇膏33蚊。呢一個暗瘡貼呢個純米酒，呢啲酒66蚊有咩呢？男士維生素對維生素從來未試過咁平啊，66蚊啊！CCA 果汁66蚊，着嘅維他命 D 呢個 IBP 肉眼扒8安士66蚊，挪威三文魚扒66蚊，大吟釀呢酒咧，呢酒全部66蚊。呢個防曬膏106蚊啊，買開賣66蚊。海藻精華面膜，呢個 wasabi 嘅朗口水，仲係66蚊喎。呢個有呢個潔面泡沫，大家快啲嚟搶啊！抗敏水 HYCT 嘅凝膠，綠魚子凍齡精華液，哇！呢啲好名貴嘅嘢都係66蚊。呢個 iDune 啊，呢個好好嘅，呢個極水潤去皺面霜血壓計都係88蚊，開始88蚊啦。呢個去骨牛小排88蚊，呢啲減到88蚊。仲有不計成本，媽咪 and Daddy 全部嘢88蚊，呢個就媽咪 and Daddy。Form Bio 腦燒羅、活髮素、腸道輕盈劑88蚊。呢個深層修復液呢個 Divani 呢一個牌子呢啲粉底面霜88蚊。Costor 抗敏滋潤呢啲嘢又係88蚊，200幾蚊喎。總之呢，10蚊4個價錢嘅啫，33蚊、66蚊、88蚊，都係蝕本俾你嘅。清咗貨倉啲嘢，多謝大家，好唔好啊？呢度 OK。